Hello，早晨。而家咧，我哋喺呢個法國同埋蘇士蘭個邊嗰度啦。咁咧，你睇到嗰度就係瑞士啦。咁呢個咧，一陣間咧，咁我仔就會去滑雪啦。咁我自己就會喺山頂嗰度飲咖啡。咁因為我咧揸咗好耐車，所以咧就已經好攰啦，所以就唔可以滑雪啦。咁咧，今日咧就係、嗱，你都睇到仲有即係。而家叫做最後，聽日係最後一日可以滑雪啦。咁上面仲有啲下面差唔多已經冇晒㗎啦。咁咧好笑喎、我哋尋日嚟呢度嗰陣咧，我仔睇嗰邊幾靚啲屋景，你睇幾靚呢度花園真係好靚。唔係咁多人住啦，有1200個人住，但係咧到 winter time 咧就係、就係、好多人嚟。咁咧咁我都想上面講下咧，尋日我仔咧又着晒意大利嗰啲咁嘅時裝嘢出嚟啦。咁所以我就提佢咧，一定要上到嚟 mountain 咧係一定要着 Mont by Saint 嘅。咁咧我而家順便講下我呢一個 outfit 咧，就係、我哋最多人中意嘅 outfit 啦。咁我自己都係，我尋日試下着得唔得先，真係好凍。咁我尋日就着咗咁嘅 outfit 啦。咁我俾你睇下一件，中間咧我就會都係咁樣着上去個 mountain 嗰度睇下受唔到咁嘅啫喎，即係冇呢度冇㗎。咁啊係一件背心啦，裏邊因為拉晒啲有尾部啊咁樣啦，咁所以好暖咯。咁咧而家你睇下我哋，其實呢度都仲係幾凍㗎。咁所以我今晚咧一定要個仔咧係着翻一個我哋嘅 Mont 嘅呢一個品牌，因為咧其實我哋產品對於我哋嚟講係重要，咁所以咧好多時我哋一定要去當地去視察嗰個環境啦，啲身形啦。同埋即係嗰件衫嘅實用性啦，咁我尋日着呢套即係自己嘅衫啦，哇好多人讚呢邊係咁啊，好靚好靚好靚。咁嚟緊咧會再有更加多新驚喜嘅，因為都學唔同嘅嘢，都知道有唔同嘅需求，所以咧嚟緊咧除咗呢啲基本靚之外咧，仲會有好多唔同種類嘅。一陣間咧喺 Mountain 嗰度見啦，睇下呢度嘅環境。